我今日咧就去呢度買嘢啦。咁我多數咧都係 Costco 買嘢噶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少少補貨咧，就係屋企附近嘅呢度嗰度，因為近啊嘛，就求其買啲嘢，多數啲菜啊，或者有少少補充嘅啲麵包啊，或者今個星期唔去 Costco 想買啲奶啊之類嘅，就喺呢度買噶啦。好啦，睇下我今日咧買咗啲乜嘢先啊！我首先介紹呢一款咧，就係我覺得咧喺呢度咧買嗰個菠菜苗啊，係最正嘅，1磅40幾。跟住咧，你又擺啲比較乾身少少嘅，因為佢比較乾身啦，我覺得。同埋咧，你睇下1磅49，好靚㗎嚇！有時煮麵啊，屋企冇乜菜啊，就多數用佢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啲15% fat 即係豬肉碎啦，我就買咗2盒，佢800 gram 嘅。咁我諗住係煮整嗰啲即係肉丸嘅，咁2盒啦。睇下3磅幾嚇，太瘦嗰啲我就覺得冇咁好咯，冇咁靚咯，整出嚟就雞髀就買咗1個 kilo， 應該有4-5隻到嘅嚇，跟住咧。就買個粟米，呢個粟米粒咧就sweet corn 咧就比較普通啦，但係有時屋企整啲粟米羹啊，或者整早餐嗰啲沙律啊，多數用佢都冇乜所謂嘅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啲 onion 啊，呢隻紅色 onion， 而家做緊特價，好似60幾個 p 嘅咋，1包。番茄啦，屋企香蕉唔夠啦，買啲香蕉。呢隻香蕉都唔差嘅，我睇翻張單咧，嗰4隻香蕉應該係60個 p。嗱，跟住咧就有啲手指餅啦。咁呢隻手指餅咧，多數咧我屋企嘅天氣凍呢，一凍啊，或者即係天氣比較凍，冇乜地方可以去喺屋企咧，就整嗰啲蛋糕仔啊成啊。咁我多數咧買呢度嗰個手指餅咧，多數買翻嚟就整嗰啲tiramisu嘅。咁如果你去一包包咁樣獨立包裝嘅，好好噶。咁如果你用唔晒嘅話，攞個盒仔裝住佢，可以擺好耐下嘅。跟住咧就 sugar 啦，牛奶啦，嚇。跟住咧就我沙拉刀，咁買咗2隻。呢隻咧其實係1磅99一隻嘅。咁我食過就好好味，好食。同埋佢要少少 nut 喺度咧，佢嘅成分咧係 veg 嘅 vegetarian 嘅，所以咧就買翻屋企，你到時咧可以切片啦，看一看佢啊，或者當嘅三文治咁樣食咧都好好食嘅。咁同埋咧佢比較健康啲，佢係寫住全麥嘅。咁嗰個椰菜仔咧就我中意揀啲細細粒嘅，佢今次去咧又係做緊特價喎，好細粒嘅㗎，係咪好細粒啊？細粒嗰啲咧就容易煮熟咯，快脆熟咯，所以中意買啲細細粒嘅。咁跟住咧就買咗嗰個西班牙嘅嗰啲腸仔啦。咁我買咗隻咧就係唔辣嘅，即係 smoke 嘅，唔係 spicy 嘅。買普通嗰隻。如果 spicy 咧，咁呢個標誌咧係紅色嘅。咁買翻嚟咧，有時我屋企仲有半包嗰啲risotto 嗰啲滅米啊。想煮埋嗰個西班牙飯，整埋佢，想清下屋企個櫃啦。咁最尾咧就買咗啲差唔多 Christmas 噶嘛，咁買啲嘢翻嚟，買啲呢啲咁樣咧，就整嗰啲包裝啊，包嗰啲聖誕禮物咧。你包完晒之後，黐一朵呢啲咁樣嘅花仔落去咧，就好靚嘅。99 p， 佢有3種顏色，都唔錯喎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日咧我加埋咪咧。就係用咗25磅幾，買咗呢一堆嘢，大家覺得 O 唔 OK 啊？嚇！平時咧我就喺呢度咧就係多數就補充少少嘅嘢，大部分嘢咧都係 Costco 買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去 Costco 買嘢嘅話咧，就如果有聖誕啊有啲嘢擺得嘅話，就早啲買㗎啦。因為一到12月中嗰陣咧，你真係 Costco 咧。好多人真係人山人海啊 ！anytime 都係咁多人嘅，所以我好驚，所以早啲咧要買啲乜嘢要早啲準備噶啦。好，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啊，多謝晒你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